你玩我嘅女人，我玩你嘅妹妹，咁都算係扯平啦啩？男人係一種獨佔性好強嘅動物，其實亦唔單止係男人，自然界嘅雄性都係咁嘅。佢嘅女人可以放喺嗰度唔理唔問，可能係喺佢心入邊早就冇咗位置。但只要呢個女人同其他男人有咗關係，咁就不得了咯。董子墨亦都係呢個心理，而且佢唔記得咗陳南路唔係一個單身嘅女人，而係一個有夫之婦。佢唔記得咗自己嘅唔道德，但佢喺度怪莫小魚唔道德。事實上啊，呢兩條友都唔係乜嘢好嘢嚟嘅。但令人覺得意外嘅係，莫小魚就喺佢面前行過，連望都冇望佢一眼，直接向大門口行過去。杜之墨以為佢見唔到自己，於是就講咗聲：死仔，做兄弟連招呼都唔打聲啊！莫小魚依舊好似冇聽到咁，直接去咗保安室。呢度嘅保安早就認識莫小魚啦，所以開咗門俾佢入去。翟偉剛喺辦公室入邊陪住謝家人，佢而家早就成為咗謝家人嘅私人保鏢啦。至於私人到乜嘢地步，莫小魚唔好意思問，翟偉剛都冇講。呢種事點問啊？做哥哥嘅問呢種事顯然就唔係幾好啦，但係只要謝家人出入可以平安就得啦。誒，阿哥，你點解而家先嚟噶？嗰隻仆街仲喺外邊啩？謝家人一見到莫小魚入嚟，行上佢挽住佢手臂就坐喺梳化度。以我嘅意思，出去將佢哋打到趴喺度，將嗰啲車全部推入坑渠，咁就得啦。簡單粗暴，而且有效。翟偉剛嬲爆爆咁講：呢件事呢，同謝氏生物冇關，董子墨係促住我嚟嘅。我替龍頂天揾咗間公司嚟同英澤集團搶潘家村嘅項目，董家父子咁咪要反面啦。唉，啊，咁呢件事點辦啊？解鈴還須繫鈴人，我去揾董子墨傾。哥哥，你去將嗰個董子墨請入嚟啦。你哋回避一下，我喺呢度同佢傾下。外邊人多嘴雜，有啲話唔好講。翟偉剛起身去咗叫董子墨啦，而謝家人亦都鬆開咗莫小魚，坐喺佢旁邊。你講嘅都係真嘅？呢度入邊冇其他事？謝家人一副唔信嘅樣啊！莫小魚心入邊一突，就問：啊，咩意思啊？哼，咩意思？我點解聽講你同董子墨係因為一個女人喺度交互，有冇呢回事啊？呢啲都係聽邊個講噶，亂噏24。莫小魚矢口否認啦。董子墨自己講嘅，佢雖然冇講你係喺度同佢爭一個女人，而係你呢個人唔靠得住，朋友妻唔客氣，冇呢回事啩？哥，你如果連呢種事都做得出嚟，咁我只能夠講，唉，哥，你真係男人。謝家人講完，自己都笑咗起身。咁唔係吹水咩？我又唔缺女人，我會同佢爭？咁係喺度敗壞我嘅名譽。係，我知道你唔缺女人，但味道唔一樣啊嘛，係咪？唉，你真係將佢嘅女人瞓咗啊？謝家人對呢件事好似特別有興趣，一連問咗幾次，直到門外傳嚟咗敲門聲。翟偉剛在前，董子墨在後。莫小魚啱啱忽視咗董子墨，呢次佢一定要揾翻嚟，所以入門之後根本理都唔理莫小魚，直接向住謝家人行過去。家人，你都算俾面我啦，我喺外面等咗成粒鐘啦，咪就係食個飯唱個 K 啫。唔係我揾你，係佢揾你，你哋傾啊。謝家人講完，唔再理董子墨，直接出去啦。跟住咣一聲關咗辦公室嘅門。
董子墨終於望向莫小魚，莫小魚指咗指前面嘅沙發，示意董子墨坐低，好好咁傾啊。咁就有意思咩？你咁係喺度追求謝家人啊？我啲嘢幾時輪到你啊，莫小魚？你以為自己乜水啊？係咪呢排過得太好身痕，唔想喺同州撈啦？董子墨揦埋塊面，對莫小魚嘅恨可見一斑。哦，咁樣講嚟，董少認為呢個糖粥係你屋企開噶？我喺邊度撈都要向你匯報？莫小魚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！但係我話俾你知啊，呢件事冇咁簡單噶，而家先啱啱開始咋。董子墨講完起身要走。董少爺，你爹哋雖然係市長，但你都唔可以咁恰人啩？你做呢啲事，我真係大跌眼鏡啊！唔知道你咩時候變得咁膚淺呢？你咁唔係同你老豆搵麻煩咩？我實在懷疑係你飲多咗，先至做出呢種唔理智嘅行為。返去好好咁瞓返覺。我希望聽日開始唔會再發生呢種事。莫小魚亦都唔示弱。你而家命令我啊？唔敢，我只不過講個事實啫。我知道你同董事長最近喺度操作英澤集團長潘家村項目工程嘅事。你而家唔將精力放喺嗰邊，你需要謝氏生物同埋謝家人，咁唔係落人口實咩？聽到莫小魚咁講，董子墨又坐翻低，望住莫小魚，出力咁夾住佢。自己同呢個人曾經係好好嘅朋友，合作過亦都分開過，但佢估唔到佢居然會做出咁嘅事，將陳南路喺自己手入邊撬走啊！陳南路對佢嚟講有特殊嘅意義，因為嗰個係佢暗戀嘅對象。自己淨係短短咁得到過佢一段時間，但估唔到佢再次失落喺自己嘅記憶入邊。莫小魚，我要你同我講真話，你同陳南路有冇上過床？董子墨又問起咗呢個話題，莫小魚好奇怪啦，董子墨到底點諗噶？唔通自己親口承認佢先至安心啊？亦或者係解答咗一道困擾佢好長時間嘅難題，呢個答案就真係咁重要？而家好難為你咩？敢做唔敢認，咁嘅話，你同羅夫有乜分別啊？我都睇唔起你啊！董子墨以挖苦嘅口吻喺度嘥莫小魚啊！唉，承認呢件事一啲都唔難，我淨係覺得冇必要。陳南路係有老公嘅人。你知道，我都知道，我哋同佢都係唔道德嘅，所以呢件事冇必要攞出嚟炫耀啊！但係佢而家咁反對英澤集團參與潘家園嗰塊地，係咪你教佢噶？莫小魚一嘔，開始嗰陣，自己仲以為董子墨係為咗呷醋報復自己同埋陳南路嘅事添，頂兜咗半日，仲係翻到盛大投資上邊嚟，唔通佢早就知道自己係盛大投資嘅幕後老闆？陳南路係佢英澤集團嘅，咁係人哋嘅公司，人哋想點搞就點搞，咁係人哋嘅事，同你同我都冇關係。再講啦，我教唆佢，佢就一定聽我噶啦。莫小魚肯定唔肯承認呢件事啦。嗱，小魚，我哋明人唔講暗話啦。盛大投資係你拉翻嚟噶，杜萬山都係你介紹噶。而家盛大集團同英澤爭嗰塊地，你會唔知？仲有啊，就晏晝咋，英澤集團收到商業銀行嗰封信，話3日唔還錢就拉人封鋪，啟動司法程序啊！而家搞咩啊？想逼我哋入絕路啊？董子墨嬲爆爆咁問：哇，睇你急到啊！你喺英澤集團有股份啊？莫小魚笑啦。莫小魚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！
呢壇嘢背後一定係龍佑軒策劃噶。佢呢份人根本就係無所不用其極。商業銀行嘅行長係你阿媽嚟噶，呢壇嘢唔關你事，我打死都唔信噶啦。咁樣諗嚟，你同陳南路唔係普通情侶咁簡單。你要吞咗英澤？莫小魚聽到董之墨咁問，暗暗心驚，估唔到自己嘅策劃居然俾佢睇穿咗。雖然可能仲唔知道自己點操作嘅，但可以將自己嘅意思講出嚟，咁亦都令到佢嚇咗一跳。切，董少，隨俾你點講啦，你就係將我吹到上天啊！我都冇你講嘅嗰種可以屌天嘅本事。英澤集團係咩公司？上市公司嚟㗎，我食咗佢，用咩食啊？嘴啊！莫小魚用不屑嘅表情嚟掩飾自己內心嘅複雜同埋心驚。事已至此，你認唔認都冇所謂啦。都唔知你俾咗咩藥俾陳南路嗰個傻婆食，佢聽晒你話。董之墨無奈咁講：董少，唔可以唔講，你分析得好精彩，但就冇咩意思，因為冇人做呢種事，你咁係自我加害嘅意淫。我同陳南路亦都唔似你講嘅嗰種不堪，你情我願嘅事可以怪邊個啊？莫小魚試住激嬲佢，只有咁樣先至可以擾亂佢透徹嘅分析啊！係冇錯，不過有單嘢我都唔係好明。毛正奇嗰個傻仔，綠帽都戴到帽子戲法咁啦，點解乜事都冇嘅？佢究竟有咩龍撩呢？董之墨歪咗下嘴，莫小魚冇出聲。佢知道毛正奇點解會咁樣，咁亦都係佢肆無忌憚嘅原因。但董之墨唔知道，喺毛正奇話俾佢知，毛正奇已經知道咗陳南路同埋董之墨嘅事之後，一切都相安無事。呢個亦都係董之墨再去揾陳南路嘅原因。男人嘛，都係有啲變態嘅諗法嘅。奈何陳南路再都唔配合啦。喂，叫你啲人啊，將啲車攞走，我就當冇事發生，好冇？莫小魚睇咗睇時間，都唔早啦。咁陳南路點啊？你仲會唔會揾佢？董少爺，你錯啦，唔係我去揾佢，而係每次都係佢嚟揾我。呢件事你應該去同佢講。董之墨望住莫小魚。莫小魚，今晚之後，我哋恩斷義絕。你做你嘅，我行我嘅，再冇交情。我都想睇下，我哋邊個可以笑到最後。講完，董之墨再都唔理莫小魚，直接推門出咗去。隔咗一陣，莫小魚聽到大門口嗰啲跑車昂昂聲咁陸續離開咗啦。莫小魚都鬆咗啖氣。都走晒未啊？謝家人同埋翟偉剛入嚟之後，莫小魚就問：走咗啦，但仲可能會再嚟啩？我咁係喺度開公司，唔係其他嘅生意。10幾部豪車置喺大門口，我點入原材料同埋出貨啊？咁樣一日就會損失好多錢啊！咁點辦啊？我都唔敢保證佢哋會唔會再嚟噶。呢班人都係唔講道理嘅。唉，你哋傾住先，我去睇下出貨嘅情況。呢啲貨已經遲咗幾個鐘噶啦。呢個時候，翟偉剛就話啦，見到翟偉剛關咗道門離開，莫小魚望去謝家人。喂，掂啊，訓練得唔錯啊，都知道自己搵嘢做啦，而且好有眼力啊。點啊？呢啲當兵嘅用起身就係唔一樣啊你。喂，你呢個做大佬嘅咁樣問啱唔啱噶？咁唔要面嘅？謝家人講下講下面都紅晒。莫小魚心入邊有數啦，佢哋呢兩個人嘅關係肯定唔一般啊。龍頂天夾住筆記簿，攞住茶杯，踱住步入咗會議室。最近呢段時間，上邊要求必須集中學習黨嘅精神，而且仲係固定嘅時間。
呢間會議室入邊仲裝住傳輸設備，只要係上級一點開，就可以見到下邊各機關單位學習嘅場景，所以只要冇外出啊，必須都參加學習。今日嘅學習到呢度，各位仲有冇事？冇事散會。1個鐘頭之後，柴元正宣布散會。等陣，我有個問題，在座嘅各位都係分管市入邊各項工作嘅領導，你哋係唔係最近喺度搞乜嘢檢查之類嘅？龍頂天掃咗下在場市政府各位領導就問啦，下邊呢啲人都係懵下懵下咁，唔知道龍頂天咁係喺度講咩事，熱鬼辣辣檢查個屁咩？呢個時候布置檢查，仲唔俾下邊啲人鬧死啊？都冇。咁我想知道最近1個星期，工商、稅務、消防、安檢，仲有城管，你哋下邊分管嘅呢啲單位集中去謝氏生物做咩啊？呢啲市領導更加懵啦，唔知道龍頂天做乜鬼嘢發火，因為佢哋根本唔知道呢件事。頂天出咗咩事啊？柴元正就問啦。謝氏生物謝總同我抱怨，市入邊嘅檢查太多啦，已經嚴重影響咗公司嘅正常運轉。問下市入邊到底係咩意思？天明，你知唔知呢件事啊？柴元正問董天明。書記，我都係第一次聽講呢件事，冇人向我匯報啊。董天明講。唔係啩，董事長？尋晚令郎帶住10幾部豪車塞住謝氏生物嘅大門，令郎就喺現場噶喎。呢件事唔解釋下？龍頂天就等住呢度俾董天明一個突然襲擊啊！因為佢明白董天明唔會犯呢啲咁低級嘅錯誤，呢個好可能係董子墨嗰條撲街仔私自行動嘅。在座嘅都知道龍頂天同董子墨就唔啱 key 嘅，但呢種咄咄逼人嘅架勢仲係有啲過啦。董天明都好嬲，因為呢件事佢確實係唔知道。你講咩話？子墨大人去塞咗謝氏生物公司嘅門口？董天明簡直唔信自己隻耳仔，呢件事唔會係董子墨可以做得出嚟嘅。冇錯。唔信你可以去揾董子墨核實一下，呢個係謝氏生物嘅老闆謝家人親自打電話俾我講嘅，而且佢哋有監控錄像，話隨時可以送嚟市政府。因為塞門口，一批藥品延遲咗3個鐘發貨。董事長，呢件事我會查嘅。董天明掉低咗4個字，起身離開咗。龍頂天向住柴元正攤咗攤手，好無奈嘅樣。2個人行出門口嗰陣，柴元正叫咗聲龍頂天，然後2個人並肩向住柴元正嘅辦公室行過去。咩回事啊？柴元正問啦。唉，我諗董事長唔會咁做嘅，呢啲咁嘅手段太低級啦。可能係董子墨喺度搞鬼，咁亦都係董事長對個仔疏於管教啩。董子墨同謝家有咩瓜葛啊？點會揾謝家嘅麻煩嘅？據講係做俾楊帆睇嘅，英澤集團有筆貸款到咗期，唔係到咗期啊，而係逾咗期，但英澤集團冇錢還，一直都喺度拖住。尋日下午，楊帆叫律師同英澤集團發咗律師函，再唔還錢就要起訴啦。英澤集團嘅老總冇正期，請董天明同銀行施壓，再緩一緩。可能楊帆冇同意啩？呢個可能係對楊帆嘅警告啩？龍頂天添油加醋，講到頭頭是道。呢個董天明點會做呢啲事㗎？銀行而家係獨立嘅系統，即使係商業銀行係本地嘅銀行，都唔可以咁做啩？
簡直就亂嚟。柴元正皺晒眉啊！為咗令到英澤集團接手潘家村，董事長可謂係煞費苦心啦。但係齊書記，你諗下啦，如果英澤集團連還銀行嘅錢都冇，咁仲係上市公司添。如果俾英澤集團接手潘家村項目，會唔會係第二個漢鼎集團？一拖再拖，到咗最後再引起一場群體事件，咁我哋就被動啦。龍頂天同埋董天明點鬥都冇所謂，甚至柴元正係樂見其成嘅。但如果內鬥涉及到唐州嘅經濟發展，尤其係會發生意外事故，咁佢肯定就唔應承啦。英澤集團接手項目但冇錢，咁樣就要市入邊再牽頭銀行為其籌款，咁樣一嚟又係我哋喺度同銀行施壓。呢個項目如果成功，我哋就算係逃過一劫；唔成功，政府就要孭呢個鑊。老百姓鬧嘅係我哋，如果唔可以按照規定嘅時間內等啲老百姓搬翻嚟，咁再次發生群體事件唔係唔可能嘅。你嘅意思係英澤集團唔適合接手呢個項目啦？至少英澤集團唔係最好嘅選項。柴元正冇出聲，冇任何嘅表態。龍頂天都知道呢件事過猶不及，自己講到呢度已經算係到頂啦，再講就顯得自己太急切啦。柴元正亦都會警惕。龍頂天坐咗陣就告辭啦，俾柴元正好好咁諗下，急唔得嘅。但柴元正並冇幾多時間諗啊，因為呢個時候一個電話打咗入嚟，直接打到佢手機度。佢望咗下，牛咗喺度，點會係佢啊？哎呀，梁總，我哋好耐冇見啦，喺邊度發財啊？唉，我仲可以喺邊度發財啊？咁唔係嚟咗唐州咩？諗起到咗齊書記嘅地頭啦，如果唔拜會一下，齊書記以後知道咗，肯定會怪我嘅。梁紅梅喺電話入邊講：哦，梁總喺唐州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叫人同你安排住嘅地方。柴元正一窒就問啦：唔使啦，我喺唐州有朋友。齊書記，今日天氣唔錯，唔係好熱，亦或者我請齊書記嚟打翻場高爾夫呢？唔知道我有冇呢個機會向齊書記討教呢？我記得齊書記同條部長打過，條部長都唔係你嘅對手呢。梁紅梅講嘅話，終於同柴元正套上咗一道無形嘅枷鎖。呢道枷鎖叫做官場人情。好，梁總講啦，喺邊度啊？冠鳥湖高爾夫球基地。梁紅梅報咗下地名，柴元正點咗點頭。我而家就過去。放低電話之後，柴元正好唔高興。呢個女人嚟唐州做乜鬼啊？但無論嚟做乜嘢，佢都要過去。呢種人更加得罪唔起啊，因為佢哋係枕邊人，而且而家唔單單只係枕邊人，好多時候佢哋仲係利益嘅代理人。董天明翻辦公室，將筆記簿出力掟喺張台度。秘書程偉安嚇咗一跳，唔知道老闆咁係喺度發咩火啦。我叫你開實董子墨，你點開噶？淨係搞埋晒啲落人口舌嘅事，將佢同我叫過嚟，呢個坑地嘅仆街！董天明嬲爆爆咁向住程偉安先發咗一餐火，亦都意識到董子墨幾大嘅人啦，程偉安可以看得住佢。程偉安點咗點頭，即刻同董子墨打電話啦。呢個時候，董子墨喺邊度啊？喺陳南路嘅辦公室入邊啊，兩個人中間隔住張辦公台，邊個都冇出聲。好，我知道啦，好快就出去。董子墨接到程偉安嘅電話，即刻就答啦。吸咗電話，依舊冇喐。幾分鐘之後，陳南路講：董子墨，你咁樣做係唔係太欺人太甚呢？冇正旗唔敢得罪你，所以你就肆無忌憚咁侮辱佢，
係唔係啊？日光日白咁，你喺我嘅辦公室一坐就一個上午，佢會點諗啊？佢點諗我唔想知，但係我想知道你究竟諗緊乜嘢？點解要按住莫小魚條路去走？佢係咪有咩威脅緊你啊？你話我知，我幫你搞掂佢。我真係唔想睇住你咁自暴自棄啊！自暴自棄？董之茂，你以為你係邊個啊？你同我除咗嗰幾次開房，我哋仲有乜嘢關係啊？你可以俾我啲咩啊？董之默嘔咗下，佢估唔到陳南路有朝一日會變成咁嘅。喺莫小魚翻嚟之前，佢哋開房嗰陣仲你儂我儂咁嘅，點會突然間就變到咁嘅？呢個係佢百思不得其解嘅地方。越係想知道一件事，但卻係唔知道真相嘅煎熬，實在令人難以忍受啊！